過年啦，我哋都會食好多啲煎炸嘢噶嘛。咁有啲人食咗咧，就可以呢度痛啦，呢度有生痘痘啦。咁你可以試下煲呢個雪梨鹹橄欖瘦肉湯嘅喎，特別係有煙有酒啲人咧，好啱飲噶。咁樣煲出嚟嘅湯咧，好清甜噶，飲完咧好舒服，好簡單嘅，備好瘦肉啦、雪梨、無花果、鹹橄欖，仲有薑片。鹹橄欖咧好多噶啦，一年都夠用啦。我哋一次咧唔使用好多噶，2-3粒就夠啦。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要拍扁，咁樣先容易出味噶。嗱，如果你唔得閒煲湯嘅話，我哋就咁樣拍扁，沖水嚟飲。哇，好舒服！雪梨咧，我哋洗乾淨之後咧，切成咁樣。嗱，瘦肉咧，我哋就切大咗啲，啤下水喎。撈出嚟之後咧，倒入湯煲，仲有雪梨、無花果、橄欖、薑片，冚蓋用大火煲滾，較細火煲45分鐘。哇！唔使放鹽㗎，唔會好鹹，有啲甜甜地，好入口㗎，好舒服嘅飲咗。啲湯呢，大小朋友全家飲咗都好㗎。